好咧，今日翻翻嚟呢只龙珠啊！咁最近又多咗啲活动啊，多咗个啊呢、這个啊传说中嘅超级杀人，一举击破咁啊！其实主要就系可以 DK 嗰三张啊，嗰三张卡啦、啊，跟住佢就将成个剧场版个故事搬咗入嚟咁样啊！咁啊最正都系呢个啊，最正都系呢、這个。一升级送龙石啊，五级三粒，升到二百级啊，一共二十粒，咁就加加埋埋系一百三十七粒啊。不过听闻好似话送少咗啊，唔记得咗边一个阶段，好似系一百五十啊，好似喺一百五十阶段嗰度话送少十粒啊，即系去任务嗰度攞嗰阵时系得五粒啊。我自己攞嗰阵时我冇留意啊，我直接暗啊暗晒啊。咁如果系嘅话，就唯有系等官方迟下补送翻啦。诶，呢个之前好似系日版二周年嗰阵时嗰个奖励嚟嘅，跟住依家国际版无啦啦跟住就送137粒啊。又冇讲话咩活动，直接咁样送啊，为咗追进度啊，直情唔讲有啲咩庆祝啦，直接送啊，有石你就攞啦，唔好讲咁多啦。跟住舞蹈会啊，舞蹈会之前延期咗，又准备出翻啦。跟住呢啲都系之前嗰啲啦。阿武啊，之前呢个我就冇拍过片嚟讲啊。咁主要就恶搞咯。呢个嗰阵时日版系四月一号，愚人节嗰阵时出噶嘛呢张卡。跟住就其实真系纯粹攞嚟收藏噶咋，佢嗰两张 DK 上去冇乜用噶咋，因为真系恶搞卡啊。四月一号出嘅，官方玩嘢啊，纯粹玩嘢啊，咁啊，系呢个咯，呢、這个有用啲啊，呢个可以刷 SSR 阿武啊，即系刷下饮茶，咁啊可以用佢嗰张攞嚟升其他饮茶都 OK 啊，咁啊同埋秘宝呢边又多翻啲卡啦，咁啊复刻翻都算系啊，之前啊饮茶饺子同黑林啊，三张卡啊。之前換咗的話，或者你未換嘅話咧，佢係即係前嗰段時間係冇得換住噶嘛，佢收埋咗啦嘛已經，跟住依家又攞翻出嚟啦，第二次復刻啊，基樓又係啦，基樓悟空又係第二次復刻啊，咁如果你之前未換嗰啲，嗱嗱聲換咗佢啦，因為除咗張餃子之外咧，飲茶同黑林都係好好用嘅，就係嗰張大幅扣攻嗰張飲茶，跟住黑林就係、是。防御咗可以轻减 50% 伤害啊！两张都好好用啊，系张饺子就麻麻啦，张饺子麻麻，张饺子好似系高机率晕啊，但系佢嗰个晕系晕一个回合就好似嗱系啦，佢被动嗰、那个啊，唔系高机率就系、是、有机会就有机会啊晕，但系晕一个回合，跟住招 B 先系晕两个回合，但系低机率啊，低机率。低機率好似唔知得十零 percent 嗰啲嚟嘅就好似系咧，冇记错的话，所以呢张就麻麻啦嘛。另外嗰两张实用啲啊，大幅扣攻同埋轻减啊。跟住777嗰张唔犯又弹翻出嚟啊，系咧。跟住冇咧，嗰阵时就系777活动嗰几张啊。啊，梗系老界王啦，系啦，又有三张老界王啦，八五二八二八五啊，又要逼你拆系啦，逼你拆，咪总之就系不停咁样拆啦。咁啊，今日可以嚟打一个部落嚟活动咧，系啦，打一个部落嚟活动啊。咁基本上前面啲关卡主要都系攞石头噶啦，跟住系最尾嗰两关咯，五六关啊，第五关可以拆卡。第六关啊，拆徽章啊，跟住佢呢度可以拆到张 SSR 嘅比迪利啊，跟住如果有心拆嘅话，可以用嚟升技啊。杜拉格斯就 SR 啊，我识，哎呀，升呢张啊，可以用嚟升翻呢张 SR 嘅比迪利啊。跟住佢再 DK 上去啊，跟住就升完之后就可以 DK 上去变呢张咯。啊，咁样十技嘅萨亚超人二号啊，跟住佢。佢只 B 可以大幅扣防啊嘛，跟住同埋又系防暴走嗰啲啊，燃烧激战嗰啲，即系用嚟打部落嚟系必用嘅。不过依家
日版去到第三世代啊，出到超細嗰啲，其實基本上就唔使要呢啲防暴走卡都 OK 嘅啦。你有超細唔通超細比達，即係我講日版啊，有嗰啲其實可以硬推啊，硬推部落嚟都得噶啦。但如果你抽唔到嗰啲勁卡嘅話，咁你都係要靠呢啲嚟打噶啦，係啦。跟住同埋仲有一張嘅先，技術性嗰邊又有一張啊，係啦呢張啊，跟住又係可以打嗰張 SSR 比的麗嚟升呢張咯，升滿十技，跟住又係可以 DK 上去啊，變呢個殺超人二號啊，係啦啊，變呢張啊，又係大幅扣防啊，不過就技術性啊。被动嗰度就可以扣攻扣 25% 啊，其实呢张 OK 好用啊，真系速字都扣，但系偏偏布洛尼就冇呢两个属性，反而系打布洛尼嗰阵时冇乜用咯，佢招被动，但系打其他速啊字嗰啲就 OK 好用啦，系啊，有防暴走啊，我觉得嗰张比迪丽啊，可以拆翻嚟嗰张比迪丽最大嘅作用就系呢度啊，同埋升技啊。但系应该几难拆下，我啊未拆过啊。但系佢既然系 SSR 嘅话，应该都唔易出咯。咁睇你有冇耐性去打啦，去拆啦。睇下佢啲能力先啊，超高机率全体攻防加 20%， 麻麻啫呗。被动技咁队长技咧，啊杜拉格斯啊队长技啊，力属性。敌人攻击减 20%， 咁搞笑啊！佢啊净系俾个队长技啊，跟住佢啊净系俾个被动技能啊，跟住就咩？我算好彩啦，即系我有吴范同吴天啊，净系冇佢老豆啊。但其实我觉得最好用系吴范同吴天啊，呢度呢三张唔空嘅话咧，睇先。三血以上加三气，再加5000攻被动。我冇记错，佢未 DK 之前，佢招被动好废啊，好似系80血以上啊，系啊，即基本上俾人打嘢啊，就冇用噶啦，佢招好废啊，冇人用啊，佢张卡真系，除咗打布洛尼嗰阵时系真系冇人用啊，佢张卡完全冇用啊。依家算系翻身咯，啊，卅血以上先至加，系啦。跟住啊，唔犯啊，起码可以做大炮啊，爆必嗰阵时加 70%，DK 咗就有 90% 攻啊，系啦，最正都系呢张个人噶啦。吴天就可以转珠啦，系啦，跟住又加 30% 攻，最正都系呢两张啊，个老豆最冇用啊。真系啱唔嚟啊！直接打最尾嗰关啊！前面啲关卡都冇咩特别啦，净系打最尾嗰关啊！咁啊，同埋佢好似咧，即系净系摆咗前两部嘅剧场版上嚟，咁啊，第三部剧场版嗰个剧情反而冇摆到上嚟啊！即系第一部就是《热战列战超激战》啦，第二部就复活啦喺地球度，第三部就系嗰个生化部落嚟啊嘛。咁但系佢呢度明显系去到复活嗰度啊完咗啦，喺地球嗰度啊，咁三父子用龟波气功打完佢就完咗啦，即系可能佢自己官方都觉得第三部太烂啦，太烂，唔好意思摆上嚟，真系你有睇过你就觉得都真系唔得咯，即系唔出好过出啊第三部嗰个咩生化部落嚟，明明个设定上。即系我听闻啦，个设定上话系第三部嗰部落嚟系最劲嘅，但系吴天、杜拉格斯、超一就已经可以压住佢嚟打咯喎，跟住最尾系俾啲海水跟住咁样，即系定住咗啊，凝固咗啊，总之就真系好搞咯，变咗第三部啊。跟住，其实第二部嗰阵时，咁样三父子用龟波气功打到佢飞过去太阳嗰度死咗，其实嗰度完就最好啦，真系唔应该再出第三部啊！即系你话如果第三部吴天同杜拉格斯佢哋用融合，
变天黑丝出嚟，跟住再变超三，超三唔天黑丝，再就系秒佢，咁我都冇咁嬲啊！但真系，唉，真系，即系激死啊！越睇越激死啊！即系嗰阵时个时间点，其实应该系冇人播 out 片噶啦。你第二部嗰阵时，悟饭都大过咗啦。跟住佢老豆阿悟空系死咗啦嘛，即系其实系过咗思路篇噶啦嘛，已经系开始入紧冇人播 out 片啊嘛。咁第三部，你嗰阵时如果有睇嘅话，你都见到阿十八号同阿黑林系结咗婚，生埋个女出嚟啊嘛，生埋阿马龙出嚟啦嘛。即系已经系完完全全系冇人播 out 片嚟噶啦。不过就应该系未打冇人播 out 嘅。嗰阵时阿撒旦就仲未同嗰个肥布欧一齐住啊，所以应该系未打冇人布欧住啊，净系完咗思路篇啊，冇人布欧篇前期啦，咁样，所以嗰两条僆仔就未学融合术啊，就大约系嗰段时间点啦，推论就系、是，嗰两条僆仔都仲未去学融合术，都仲未去肯锻炼啫，都可以用超一嘅实力走去打赢个布洛利啊！明明十八号上去打嗰阵时候都被佢打到瞓低咗啊！真系好搞笑啊！一场闹剧系啦，哎呀，又系悟空嗰个成角徽章啊！真系佢真系我有嗰两张卡咧，佢又唔跌俾我啊！偏偏系咁跌嗰啲我冇嗰张卡啊！我冇悟空张卡，佢就系咁跌呢个悟空徽章俾我啊！真系啊，醒目仔啊，嗰个咁系统啊！睇下佢召唤先啊，三次限定啊！我保证中一张 SS 沙罗啊！哦，保底一张，即系主打都系嗰三父子噶啦，系嘛？系啊，都有超三悟空喎 ，GT 喎、啊。老实讲，今次呢个就唔乜想抽啊！我想留翻啲石嚟抽呢个超难被折堕啊，系啊！但系反正佢送咗百几粒，咁啊抽一转都无妨啊，五十粒啊，反正系一张保底啊，起码有一张 SS 沙罗啊，系咪先啊？乜够唔够抽一次都 OK 啊，反正都好耐未抽过卡啦。咁啊，同埋有上网睇过一啲唔知道真定假啦，即系所谓嘅呢啲咁样嘅货金式抽卡嘅 game 咧，咁啊手机 game 咧，佢有一条公式嘅，就系当你即系譬如嗱，今次呢部卡机咁样啦，即系譬如你好想抽呢三父子，你一次过啊储埋啲石，一次过就去抽。跟住佢会，即系佢好似系个系统会判断你系咪嗰种狂抽一样一个角色嘅嗰啲人嚟嘅，即系可能佢一 check 到你系咁抽嗰部卡机啦，系咁抽嗰部卡机啊，跟住佢就会将个机率调低，就偏系唔俾你啊，跟住逼你货金啊，然后佢先至会俾你中啊，即系呢啲咁样抽卡 game 咧，你要久唔久啊？久唔久抽一两次啊？唔中啊！唔好再抽啦啊！唔好再抽啦，等佢下次啊，再出过啊，跟住再去抽啊，久唔久抽一次，久唔久抽一次咁样，就唔好一次过积晒落一部卡机嗰度狂抽啊！即系如果系咁样嘅话，佢就肯定唔会俾你嘅。咁呢啲就网上面嘅留言就系咁讲啦。咁你话呢只 game 到底系唔系咁我啊？我又唔知啊，一只网上面都系咁讲。不过依家呢只 game 暂时喺讨论区嗰度见到就话咧，应该系为咗吸引新手啊！即系依家好多玩家都话，新手容易中限定卡，老手就越嚟越难中啊！因为知道老手已经玩到咁上下个号，已经即系你已经系唔舍得唔玩啊嘛！你个号已经玩到咁上下，你已经系啦。但系同时又想吸引多啲人嚟玩咯，所以啲新手就特别容易中啲限定卡，真系啊！即系应该系唔知系咪个级数越低个几率就越易中咯，即系你个级数越高就越难中嗰啲限定卡咯。即系依家系讨论区嗰度啲人就系咁讲啦。
就可能呢隻 game 用咗另一種公式啩，咪唔知啦嚇。啊，同埋係日版啊，係日版啊，反而國際版好似好似冇乜見過話咩喎？因為我嗰陣時有見過啲人拆手抽，佢國際版都要拆咗唔知幾日先至拆到自己想要嗰張限定咯。即係可能國際版就冇呢條公式啩，係咧。好啦，咁啊，抽一转啦，抽一转咁大把啊你。咪捉埋佢老豆啊，好啊，捉埋佢老豆。哇，正嘢，真系正嘢呢张。吹到男神咯，居然。吹到真系中埋佢老豆咯，顶啊！三父子齐晒，我冇啦啊，就两张啊，男神喺度卖佢。其实严格啲嚟讲系中咗三张 SSR， 因为呢张系有 DK 做红神啊，我已经有啊呢张 DK 咗啊。呢张嘅先一拳超人版哦，冇乜用啦，依家已经系咧，冇乜用啦，纯粹收藏嘅啫，真系。嗱系啦，我记得系啊，八十血以上先加两格气，加两千攻啊。D K 之前超废啊，即根本即有等于冇，你俾人打嘢冇咗啊，八十血，80% 血啊，即系打布落嚟嗰阵时先会攞出嚟顶噶咋，做防御啊，唔系做攻击噶呢张卡，啊攞嚟破佢啲步骤啊，攞嚟防御啊，冇乜必要都唔会攞出嚟用啊呢张，简直系神卡啊 ，SSR 神卡嚟啊，同埋呢张饮茶正嘢嚟啊，真系正嘅，第一个回合攻击扣 50% 防御啊。真系正 ，SR 嚟讲系算系唔错啦。你用嚟打超强集，超强集简直一流。跟住本身必杀技又再扣防啊！哇，呢张都屈机喎 ，out 卡嚟讲有机率全体过 50% 防啊，跟住又扣防必杀技。不过有机率又真系唔够稳定啊！啊，呢张好够啊，呢张。初代已经有噶啦，呢张悟空嗰阵时一开始玩嗰阵时就系想抽呢张悟空啊，抽几多抽唔到啊，依家终于中到啦。其他呢啲都冇咩特别啦，系咧。啊咁啊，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啊，我哋下集再见啦，咁咧。